嚟到謎團3，我係阿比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enny。上次我哋講咗一個都市傳說，仲請咗一位台灣嘅玄學師傅上嚟解答我哋一啲問題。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呢，請麻煩上翻去上一集睇翻啦。咁今日我哋會講乜啊？今日其實呢都諗唔到講乜，不如就咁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不如。哇，玩嘢啊你！唉，咁啊，梗係唔係冇嘢講嘅。我今日呢，其實呢就想講下曹操，唔係大陸嗰個曹操出行嗰個 app 嗰喂，個曹操，係咪曹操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嗰個？係嗰個好老啊，土啊好老！sorry 土啊，啊。大佬！哎呀，真係點咁？係三國嗰個叱咤風雲、梟雄曹操啊！喺史書入邊嘅《三國志》裏面咧，佢嘅形象係高大威猛同埋好有威嚴嗰隻嘅。曹操前幾年先啱啱係咁以讀過出師表，知道少少關於佢嘅嘢，前幾年咪真係前幾年差唔啊！多咧。我想講嘅咧，其實就係內地嘅科學家利用 AI 技術，根據喺曹操墓裏面咧揾到嘅頭骨，復刻翻去曹操原本嘅樣貌。佢哋仲估計到曹操點解要殺華佗，同埋點解會有咁嚴重嘅頭痛添。曹操殺華佗，睇電視同電影都有講過嘅，因為華佗咧要幫曹操做開腦手術，曹操就覺得華佗係想害死佢，仲話華佗係想幫關羽報仇。但係我記得關羽唔係曹操殺㗎噃，曹操其實好想收關羽做僆喎，點解會殺佢啫？關羽係俾吳國嘅人殺㗎喎，咁關曹操咩事啫？係咪啲嘢永遠都中意將啲衰嘅嘢賴落去啲奸角度？正所謂一單唔多，反正來都來了啦，食咗佢算啦。來都來了，係咯，我覺得九唔搭八嘅。我都覺得有理由相信呢啲人係屈曹操嘅，因為曹操橫掂你都死鬼咗啦，冇死無對證。咁仲更加令人覺得咧，因為咧啲人覺得佢殺華佗咧咁嘅神醫，你都殺，你真係冇人性。但係曹操覺得華佗醫佢唔到，冇用嘅人或者冇用嘅事，殺咗佢或者抌咗佢都冇唔出奇嘅。就算喺而家呢個年代，冇用嘅人或者物件都會俾人淘汰啦。何況嗰陣時曹操仲係大佬，差唔多去到皇帝咁，殺多一個人有乜問題啫？喺佢心目中。喂，呢個唔係心靈雞湯台啊，翻嚟啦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講遠咗添。咁啊，睇翻資料咧，國內嘅考古學家喺曹操嘅墓穴裏面咧揾到一啲人頭骨。咁當然咧，佢有好多物證去證明嗰個曹操墓穴咧係真係曹操嚟嘅。呢個我哋就唔再講啦。咁嗰個墓穴係真係曹操嘅。例如個墓穴嘅 size 咧，就仲要比曹丕嗰個墓穴仲要大。有一個好特別嘅石頭咧，上邊咧就寫住叫魏武王常所用為項石啊。魏武王咧就係曹操，為項石應該係用嚟頂住條頸啩，為項即係應該係頂住條安慰頸項嘅石頭咯。我以為你講慰安添。慰安係之後先出現嘅。原來喺考古學家入到嚟之前咧，原來發現咧羅拉已經嚟咗呢個墓穴噶啦。羅拉？邊個羅拉啊？ Tomb Raider 盜墓者羅拉。我係咪應該要笑？個墓穴咧係俾人盜過嘅，周圍都亂晒。墓穴地下上面咧有啲頭骨係碎開幾片嘅，好彩嘅咧就係仲可以還原到原本嘅頭骨。科學家研究過個頭骨，然之後用 AI 技術復刻翻曹操個樣。曹操個樣咧就係咁樣嘅。吓？同遊戲機裏面差咁遠嘅？遊戲機裏面嗰個靚仔好多喎。我都覺得遊戲機裏面真係靚仔好多，我睇完都好失望，仲要係非常之失望。呢個係好耐，呢個真係好有啲似好耐之前嘅一個 TVB 演員叫劉克宣加劈須。各位唔知道邊位劉克宣嘅話咧，就可以加上去 Google 睇下似唔似啊？哇！我都要上去睇下，我都唔識嘅喎，邊個嚟㗎？
得啦得啦，唔好再扮嘢，唔該你啊，大佬啊。咁我再繼續啦。最新嘅考古發現咧，揭示咗一個完全唔同嘅曹操嘅形象。點樣唔同法啊？佢唔係咩昂藏7尺嘅咩？佢係鬼昂藏7尺，佢只有156cm 咁高嘅啫，比當時東漢平均男性平均身高矮咗13cm 添。哇，咁矮，咁佢點會形容自己為高大威猛嘅形象咧？唔知啊。根據《世說新語》記載咧，曹操曾經因為自己矮啊，唔敢見匈奴使者，仲要派人假扮自己去接見。吓，咁佢要揾個姚明咁高先得喎。原來佢都咁介意自己嘅身高，但係考古仲有冇其他發現？有啊，考古學家喺曹操嘅遺骨裏面揾到2隻牙，原來發現咧佢有嚴重嘅蛀牙。呢啲蛀牙證明咧曹操生前有好嚴重嘅口腔問題，可能連最基本咬嘢都咬唔到。專家推斷咧佢應該係有好嚴重嘅牙周病。牙周發炎、牙肉發炎，搞到腫脹出血，仲要伴隨住好恐怖嘅口臭。哎呀！咁究竟乜嘢原因令到曹操嘅口腔問題咁嚴重呢？考古學家透過翻查史料咧，就俾咗一個合理嘅解釋。首先咧，曹操喺東漢末年嘅時代咧，大家對口腔嘅衛生認識咧就好低，嗰陣時根本亦都冇牙刷、牙膏呢啲咁嘅清潔工具。就算係權臣貴族都唔能夠避免有口腔問題。仲有史料繼續記載咧，曹操嘅第二仔曹丕咧，仲好中意食甜嘢添。咁有學者推測咧，呢個嗜好可能係曹操遺傳俾佢，因為食太多糖咧，會令牙菌斑更加嚴重，導致嚴重嘅蛀牙。原來係咁啊！咁佢嘅頭痛會唔會同牙齒問題有關呢？咁都唔係冇可能。而家現代醫學咧認為牙齦發炎或者牙根膿腫會影響神經，引發頭痛。咁華佗又話佢有頭風嘅。如果曹操啲牙係咁樣，一開口就臭到門口都知啦。係啊，原本講咧就係話曹操要求咧華佗咧留喺佢身邊醫佢嘅。咁啊華佗可能真係頂唔緊啦，大佬咁鬼臭，最後咧醫到最拉尾就一走了之，唔肯再幫佢醫啊。後尾先俾曹操捉翻，仲要殺鬼埋佢。話晒佢係曹操，華佗斷估唔可以用旋風地堂腿咁樣一嘢 band 落佢個頭度，更加唔可以一個凌空一嘢奪命鉸剪腳咁夾爆佢個頭噶嘛。係啊，我周星祖綽號賭聖，你乜水啊你？我係黃局長，綽號奪命鉸剪腳。咩腳啊？奪命鉸剪腳，凌空飛起一劫爆你個頭。黐線啊！如果華佗真係因為咁俾佢殺咗，都幾冤枉喎。仲有更加慘嘅就係曹操嗰個陵墓俾盜墓賊破壞，佢個頭骨仲俾人當足球咁踢嚟泄憤。一代梟雄，哎呀，死咗之後竟然俾人咁樣對待，真係令人感慨啊！咁你聽完你又覺得 make 唔 make sense 咧？都 OK 嘅，咁都係啲考古學家去做，咁應該都係真啩。咁啊，其實係死無對證啊，大家冇得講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咁啊，當時啊真係冇乜機會有牙齒護理，更加冇學童牙醫保健呢一樣嘢。咁啊，嗰陣時好鬼陰，過晒年齡喎，應該係咁又都過晒年齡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幸運好多啊。不過人咧就有原因咧，就越嚟越聰明嘅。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點。咁又係喎，人類而家真係聰明咗好多，喺唔同嘅領域上面都越嚟越聰明。唔通一齊食咗聰明豆？我都希望大家有一齊食聰明豆嘅事。但係人類越嚟越聰明係有原因嘅。以後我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下點解啦。今日嘅節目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聽收睇。請大家喺留言區俾啲意見我哋啊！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迷團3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拜。拜。